喲，近排唔知做乜鳩，好撚無聊喺屋企，所以諗住出嚟行下，又方便拍條片，記錄下我平時做乜鳩喺度。老母俾咗150蚊我，出嚟食飯加買嘢，屌老母，練一練嘢先啦。我嚟到呢個 sport， 熱完個身，諗住跳個 stick， 啱啱試咗係得嘅，最輕鬆度多撚咗添。定咗第二啦。屌！哇！屌你老母好撚清。我做第二樣嘢咧就好撚簡單，就一個 con 到呢一度，滴輕鬆 stick。我而家挑住呢度，啪框上呢度位，屌真係好似有機咁。終於9分鐘內做撚到，但係 stick 唔到啫，stick 到我有機會飛咗過去。到底係優惠360勁啲啊，還是呢個原發食品平啲啊？個360係16蚊啫喎，29蚊2件，好似好撚抵。買完嘢啊，價錢都使過咧。買雞胸買咗4個，買咗幾多錢咧？買咗60蚊。點啊？仲有呢兩個維他檸檬茶咧，買撚咗我30蚊。好平，啱啱對比咗，最尾360係輸撚咗嘅。我今日成個過程咧，練嘅咪食嗰個雞胸，然後依家去買我啲材料，然後依家買個檸檬茶，即係檸檬茶。我而家返屋企做個 gym 仔先。